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六六睇樓 channel，我係主持人 Ivan。今日 Ivan 嚟到咗中山坦洲，大家睇一個非常之有性價比嘅屋苑，並且係非常之近山姆會員店嘅，就係我哋呢一個躍進半島啦。咁呢個屋苑咧，大家可能嘅話個知名度啦冇咁熱啦，因為其實我哋好多 YouTube channel 嘅博主咧都好少拍呢啲樓盤啊，無非咧就拍坦洲其他4個樓盤啦，就佳景康城啦、中澳春城、裕豐名門以及我哋國際花城啦，所以我哋躍進半島嘅話，佢一個拍嘅次數咧反而比較少啦。其實咧呢個屋苑咧其實都唔差嘅，因為佢就喺我哋佳景康城一路之隔嘅打對面嘅，但係佢呢邊咧個單價咧會比我哋佳景康城啊足足平咗成4到5千蚊嘅，非常之誇張啊！咁我哋呢一個躍進半島啊，咁佢入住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晾滿晒衫嘅，所以咧你買呢一度咧唔使驚冇人氣，因為佢呢一度咧買咗嘅人咧大部分係喺珠海翻工嘅，所以咧呢個屋苑係非常之近住我哋珠海市區啊，包括呢度咧去山姆會員店，講緊咧都係6-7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。咁我哋今期咧主要大家睇翻我哋33棟嘅，就係面前呢一棟啦，33棟嘅，咁佢層高咧都係33層咁高嘅，2梯5戶嘅設計啦。前面咧就係我哋大門口。咁點解話我哋呢個屋苑係最近珠海市區咧？咁我哋往前面睇呢一條罅中間望過去嗰個樓咧，就已經係屬於珠海嘅樓盤啦，叫做綠景喜悅匯咁嗰邊咧二手樓都賣緊2萬幾一平方嘅，呢度咧精裝現樓單價11000蚊，並且最低咧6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，仲送你家電補貼同埋租金補貼喎。咁我哋依家就事不宜遲，上去睇睇。依家我哋就嚟到咗實體示範單位，呢棟係33棟。咁係2梯5戶嘅設計啦，咁成棟樓咧一共係33層高啦。咁我哋首先睇翻佢呢個單位啊，01戶型，01戶型係比較靚仔啊。咁可以見到成個戶型圖間隔都好正啊，3房2廳2衛啊。入嚟啦，咁我哋見到佢示範單位嘅裝潢係好靚仔啊。首先呢啲防火門啦、智能鎖都係有 set 好嘅。咁入翻嚟對邊就有呢一個鞋櫃位置啦，咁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贈送面積俾到大家。咁我哋後期交樓咧，呢啲全部都係冇嘅，鞋櫃呢一區域係吉位嚟㗎，冇嘢㗎。包括我哋示範單位咧，就係做得比較靚仔仔啦，俾大家參考去按照翻佢呢種風格嚟做啦。再翻嚟睇啦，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嘅空間啦，其實佢係一個一字形咁樣嘅設計啦。呢啲3件套咧係冇㗎。發展商唔係交樓標準俾大家嘅，係後期要自己做嘅。咁到時呢啲吊櫃咧係會有俾到你哋嘅。出翻嚟睇咁側邊咧仲有翻一個細細地嘅生活露台啦。見到啦，可以放洗衣機啊，晾2件衫冇問題，晾太多就唔夠位放噶啦呢一度。OK， 咁我哋再出翻嚟睇，可以見到成個空間嚟講咧，佢開間係3.9米啊，即係飯廳嘅開間同客廳嘅開間一共係3.9米，大家係咪見到好似好闊落咁樣呢？點解會大家一睇好似闊落咗？因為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呢，佢就係封咗窗，係啦。原本我哋交樓呢度係有推拉門嘅，咁示範單位就拆咗，推咗出嚟，所以成個空間大咗好多，即係咁樣嘅實用率呢，空間感會更加之舒服。OK。咁呢邊咧就低樓層冇咩景睇啦，我哋就唔睇。咁我哋嘅鏡頭咧就係俾飯廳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4到6個人食飯係完全冇問題啊，空間係夠啦。即係我哋住嘅人唔多嘅情況下，大概2-3個人甚至係4個人咧係夠住嘅呢啲空間感。衛生間我哋企去俾大家感受一下。3段式啦，淋浴區入邊空間亦都夠用噶啦。就有啲壁龕冇嘅就爭少少咯，因為如果冇壁龕咧，就所以用我放喺呢個位置啦。OK， 再嚟睇翻房間先。先睇呢一間房。呢間房可以放到米5大床啦。兩邊放床頭櫃可以做3邊落床位，並且有位去做衣櫃啊。並且佢利用咗飄窗嗰個位置咧，做咗一個書台咁樣嘅形式啦。
啊，咁後期呢啲都係冇嘅，即係我哋交樓全部都係急嘅，即係佢會有裝修啊。咁稍後咧會帶大家去睇睇交樓標準啊。呢個兒童房佈置咧亦都係好溫馨嘅啊，有書桌啦，咁呢邊一個活動空間，咁佢呢個位仲可以做衣櫃，係啦。咁入邊咧就做咗比較長嘅呢一種啊牀咧，起碼有2米嘅呢一種定制嘅床嚟嘅，榻榻米個款啊。主人房可以見到係套間嚟嘅，一入門口就衛生間，哇，空間好大下喎。嗱，咁佢呢一個企缸嘅位置咧，贈送面積嚟嘅呢一部分，所以佢入邊嘅空間大好多，係好舒服。再嚟睇翻嗱休息區咧，咁呢度咧就可以預留大概50-60公分去做衣櫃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放到1.8米大床啦，3邊落床位都係 OK 嘅。啊，咁佢呢個新嘅產品咧就係佢冇太大嘅一個飄窗，佢駁咗，我哋一個落地空間就多咗好多啦。咁依家咧我哋就進半島啦，33棟係清棟啊！依家價錢真係非常優惠嘅。咁單價咧，你話低樓層11,000蚊都唔到，中高層咧都係11,000蚊左右，帶埋裝修就可以攞低啦。OK 啦，咁我哋依家跟住鏡頭咧去睇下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到底係點樣啊？咁呢度咧佢嘅好處咧，佢係實體樓展示俾到大家去睇嘅，冇錯啦。咁我哋過嚟睇下呢個就係我哋交樓標準啊！咁我哋交樓嘅門鎖啦，就係咁樣俾大家啦。嗱，呢啲智能密碼鎖啦，可以啲卡又得，密碼又得，指紋亦得啊。交樓就係咁樣，呢啲鞋櫃咧就大家去做啦。咁呢一塊區域大家見到啊，不計面積，亦都係送俾大家嘅啊。裝修嘅咧就係呢種白色嘅乳膠漆牆身啦，連埋我哋呢啲地磚就係交樓標準嘅。咁呢一個戶型同我哋啱先睇嘅係一模一樣嘅，就係左右對稱嘅。咁我哋簡單去睇睇佢裝修就 OK 啦。啊，包括埋我哋廚房啊，有啲咩嘢俾到大家啊？呢個發展商咧可以話係成個坦洲最孤寒嘅。點解話佢孤寒咧？因為佢呢度抽油煙機啦、灶台啦，同埋消毒碗具都係冇俾你啊，即係交樓係冇嘅，要自己買嘅。OK 啊，咁大家如果覺得廚房細咗啲咧，就呢度咧仲可以剝咗佢，連通埋出邊封埋窗，話個廚房係夠大。其實我覺得亦都夠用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擺於一個雪櫃嘅位置啊。咁喺呢個位係啦。再睇翻房間啦，我哋睇下佢交樓標準係點樣啊？衞生間咧，咁我哋就俾個鏡頭去啊睇下得啦，冇咩好介紹咧，因為呢啲吉嘅嘢冇家私啊。咁呢間係兒童房啊，好長嘅，呢個係一個長方形嘅房嚟嘅，係啦。再對過嚟呢度仲有一間房，咁呢間房咧咁。由於佢剝咗呢一個飄窗位咧，就顯得就冇咁市正，但係佢空間係夠，即係你放1.5米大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再睇翻主人房啊，過嚟啊，呢啲空間啊，亦都係比較闊綽。咁其實我哋可以見到主人房啦，其實我哋依家係位於3樓嘅一個示範單位，依家嘅光線亦都係比較充足嘅，可以見到嗱，包括我哋成間房啦。夠闊落，可以放到1.8米大床啦，3邊落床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亦都夠位去做衣櫃嘅。啊，依家我哋就睇完佢一個交樓標準啦。而家跟住鏡頭咧，過嚟睇翻我哋大少少個戶型，睇埋呢個03戶型，03戶型係109平方嘅3房，南北通雙陽台嘅，入嚟睇睇啊。首先一入嚟示範單位佢係點樣做咧？首先佢係將呢個位置，佢呢個位置係贈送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就係贈送面積嚟話就做咗廚房啊。咁空間嚟講，洗切炒係夠用。大家有冇發覺少咗啲咩嘢咧？少咗個雪櫃，冇錯啦，就係少咗個雪櫃。咁我哋雪櫃擺咗喺邊度咧？我哋跟住鏡頭咧出嚟睇翻啊。咁首先啦，呢邊咧佢會將個位置咧去做成一個收納鞋櫃啲位啦，啊呢啲位咧其實我哋交樓咧呢啲櫃都係冇嘅，吉嘅，就要自己去做啦。OK， 再出翻嚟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南北對流一個餐客廳。我哋先睇呢個飯廳先，啊飯廳呢邊開間，哇夠晒闊落咯，呢邊去到咗
4.5米一個開間啊，呢啲都係冇嘅，交樓係冇嘅。咁我哋啱先提到個雪櫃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個位啦。佢將雪櫃咧擺喺飯廳側邊咧，亦即係話我哋炒完菜咧就要喺嗰邊行翻出嚟，放啲菜喺呢度啊，喺呢度攞冰箱飲嘢啦。啊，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放我哋電飯煲啦，或者放咖啡機啊、烤箱、焗爐都係冇問題嘅。啊，包括埋我哋示範單位呢度做咗封窗嘅設計啦。啊。所以成個飯廳空間闊落咗好多啦，即係我哋交樓咧就唔係封窗嘅，就係有推拉門嘅，俾到大家，咁大家就可以按照翻咁樣去設計去做都冇問題。再睇翻客廳，客廳呢邊嘅開間會比飯廳細好多，呢邊嘅開間係4米嘅，咁我哋飯廳係4.5米啊，少咗成50。嗱，呢個空間好舒服啊，咁你話109方做南北通雙陽台，有咁闊個開間住真係好舒服啊！同樣啦，佢都係兩邊做封咗窗啦。咁其實我哋實質都係嘅，交樓呢邊係有推拉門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出邊呢一塊陽台嘅區域啦，咁佢係送一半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就進半島啦，喺坦洲嚟講咧，佢個實用率亦都係比較高嘅，佢一個用到嘅面積啊。咁呢度嘅話就會睇翻我哋小區園林啦，就會比較舒服。嗱，其實大家覺得3樓依家望出去嘅視野其實都唔算差嘅，都好舒服。因為佢啲綠植啦、啲樹啦唔會話好高啊，或者遮擋咗我哋3樓嘅視野。所以我哋依家3樓望出去亦都好舒服，包括我哋坐喺廳望出去都好舒服。再睇埋房間。3間房，呢間就係兒童房啦。嗱，好溫馨嘅佈置啦。就放咗一張1.5米嘅床啦，係啦。咁就冇做衣櫃嘅，所以佢空間稍微會爭少少。呢度衛生間。其實咧入邊嘅話空間係夠啦，我就唔入去展示俾大家。3段式嘅設計。呢度有一間次臥，你見到1.5米床。可以兩邊放床頭櫃啦，並且有夠位做衣櫃，完全唔使擔心。包括依家3樓嘅光線，好多人咧都擔心低樓層光線唔好咧。其實3樓其實你只要你流動咧夠開闊啊，樓間距夠闊嘅情況下咧，你3樓嘅採光一啲都唔差嘅。可能咧都開咗少少燈，其實關埋燈其實都唔怕嘅。我哋睇埋主人房關埋燈。依家3樓嘅光線都唔怕嘅。今日咧又係陰天喎，冇個出太陽，所以唔使擔心。呢個休息區域啦，咁呢張床咧肯定係細咗啲嘅，咁你話放1.8米大床3邊落床完全都冇問題嘅，並且咧佢係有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嘅，喺呢度做咗步入式嘅衣櫃，係啦，步入式嘅衣櫃，咁入邊咧就我哋3段式嘅衛浴啦，包括佢企缸位亦都夠闊。轉身啊，各方面都冇問題啊！並且咧，佢呢度有好處咧，佢預留咗有壁龕，我哋放洗下水、用沐浴露喺呢度咧，都比較方便啊！係啦，咁其他單位冇啦。OK， 今期咧 ，Ivan 咧就主要同大家介紹我哋01同埋03呢兩個戶型啦，就我哋102以及109平方啊。咁其實呢啲咧，作為我哋一個上車戶型咧，亦都係比較好，亦都係話比較適合我哋住嘅人唔多嘅情況下，咁呢度嘅屋苑咧係啦，咁其實啦佢呢個屋苑嘅優勢咧，咁佢價錢咧亦都係比較具有性價比嘅。咁目前咧係11,000蚊左右嘅單價，包埋裝修，現時咧亦都係有做活動嘅。咁佢會有我哋個家電補貼啦，同埋租金補貼啦，同埋我哋其他方面嘅一個優惠俾到大家。咁我哋並且呢度去到山姆會員店咧，講緊咧都係5-6分鐘左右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。咁翻關口咧，翻我哋拱北關口以及港珠澳關口都係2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達啦。並且小區下邊咧，亦都係有我哋呢個香港嘅流巴車可以直達翻去香港市區嘅。OK， 咁今期咧主要係介紹呢兩個戶型啦。當然呢個屋苑啦，其實咧佢都唔係現樓嘅，佢嘅交樓時間咧都係要等嘅。咁佢呢一度。佢性價比高，因為佢價錢咧會比我哋隔離一路之隔嘅佳記康城要平，比中澳春城要平，比裕豐名門要平，咁實用率又 OK 嘅，包括佢戶型間隔都非常之靚仔嘅。好啦，
因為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哋109方可以做南北通雙陽台，咁如果係我哋佳記康城100幾方嗰個，佢做唔到呢一種價格，所以其實我哋日進門到亦都係有一定嘅優勢嘅。所以咧呢個屋苑係非常多我哋喺珠海翻工嘅人士啦，買咗呢度置業嚟方便佢哋上下班通勤啊。好啦，今期咧就介紹到呢度，有興趣嘅觀眾朋友記得上方 WhatsApp 我話，我會 send 晒所有詳細資料俾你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